喺2005年開始咧，我就係司馬大中華同埋好多個東南亞嘅國家嘅代言人啦。咁呢件事其實最初嘅時候都幾得意嘅，因為當佢揾我嘅時候，我自己覺得咦，點解會有一個人揾我，但係就唔使拍電視嘅 TVC 嘅，咁淨係一啲平面嘅咁。咁我自己就喺度諗咗好耐，亦都同佢哋傾咗好耐，咁覺得咦，原來一幅相佢係可以俾到更加大嘅想像空間。喺過往嘅2次嘅影相裏邊咧，我哋都試過用好多唔同嘅形象啊，又或者同一日裏邊由長頭髮一路剪到短頭髮，又或者係留咗啲鬚，然後影咗之後又剃咗佢啊。咁成個合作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幾特別嘅。咁同埋喺一幅相裏邊，喺一個框框裏邊，係可以創造到好多唔同嘅突破出嚟。